Traction off。Yo， 醒神啊！咁多位，歡迎翻到嚟我哋嘅影片啦。咁今日咧就揸咗部06年 Acura TSX 過嚟嘅，俗稱 CL9。咁咧就已經擁有咗呢部車大概2年啦，差唔多2年啦。咁就揸呢部車就講下心得啦，用家 review。自然吸氣真係好聽。咁呢，而家部車啊21萬 miles 左右啦。咁呢個車呢，就裝咗個 Accord Euro R-CL7 嘅 LSD 波箱啦。原裝嘅 CL9 呢係冇 LSD 嘅。咁啊，仲有咩呢？嗱，你都見到我，因為呢部車都改咗好多嘢呢，所以呢我都要寫低啲嘢嚟記住。仲有就係有個 Extended Stage 1嘅 Clutch 啦，同埋 ACT Flywheel 嘅。咁呢個呢就係 Hybrid Racing 嘅 Short Shifter，有 Hybrid Racing 嘅 Deadening Springs。Hybrid Racing 嘅 Shift Bushings， 咁呢仲有一個 DC5 Type R 嘅波的。咁打開個 Engine Bay 俾大家睇下下邊係點樣嘅情況。咁咧就有一個 Comtech 嘅 Icebox Intake，Carb Legal 嘅，咁咧喺加州咧就 easily pass 模，原裝嘅 K24啦，下邊就冇咩啦。咁而家咧就係有一套 Godspeed 嘅 Mono SS， 因為之前嗰一套 Coney 咧就太 stiff 啦，因為佢前車主咧就 spec 咗一個好 stiff 嘅 iBox Springs， 所以而家換咗一套舒適啲嘅嚟 daily。咁呢個 exhaust 方面呢，就係一個 aftermarket 嘅 dual exhaust 嚟嘅。咁呢個 wheels 呢，就係 T37 SL 啦，個 specs 呢係17/9.5加40嘅。前邊255/40/17，後邊係255/45/17。個 suspension 方面呢，仲有 Skunk 2嘅 upper front arms 啦，Hart Motorsport 嘅 lower front control arm bushing，Hart Motorsport 嘅 rear adjustable arms 喺後邊呢度嘅。咁呢仲有 ARP 嘅 wheel studs 啦喺前邊，仲有 StopTech 嘅 stainless steel big leg lines all around。咁前邊呢原裝嘅剎車呢就噴咗紅色嘅，前邊呢就係一個 Accord Euro R 嘅 front grille， 放咗 CL9 Type S 嘅徽章啦。咁仲有 Honda 章嘅，因為呢部係 Acura。咁前面仲有個 CL7 Euro R 嘅 front lip， 有啲 Canards， 咁仲有一個 carbon fiber 嘅 GT 尾翼，仲有原裝嘅 A-Spec rear lip 啦 ，Type S emblem， 係咯。咁啊，翻去個 interior 咧，翻嚟嘅 interior， 有呢個 Momo 嘅320mm 方向盤，有埋呢啲 titanium 嘅螺絲，咁啊 horn 都 work 嘅。咁啊 Momo steering wheel 後邊咧，仲有一個呢個 Circuit Hero 嘅 hub， 都幾高質量。咁我仲裝咗呢一個 aftermarket 嘅 Android tablet， 咁樣咧佢就有蘋果 CarPlay 嘅，方便好多。OK， 咁啊出發了 ，Traction off。前車主係應該 tune 過個電腦嘅，因為咧原裝嘅紅線咧係喺7000轉嗰度 cut off 有嘅。咁呢部車咧可以去到7500轉嘅。咁啊，當然自然吸氣咧係非常之好聽嘅，同啲 turbo car 比嘅話。閂咗天窗先。咁個軚感都非常之好啦，因為前邊個車胎咧都非常之闊。呢一個320毫米嘅 steering wheel 咧就超級細嘅，咁啊顯得揸上嚟嘅手感咧顯得部車就非常之細部。
啲 Accord TSX 咧，其實係點都會大部過啲 Civic 啊，同埋啲 Integra 嘅。咁啊，一個細啲嘅方向盤，體驗會好很多咯，即係顯得部車唔會咁大部。咁我之前都有擁有過 K20嘅 Civic SI 啊，都揸過啲朋友嘅 K20嘅 DC5 Type S 啊，嗰啲嘅高轉自然吸氣呢，係同呢一部完全唔同嘅，嗰啲真係超級好聽，可以去到拆咗電腦之後可以去到8600轉啊，真係非常之刺激。咁呢一部呢，就雖然係真係個轉數又冇上得咁高啦，咁聲音啊梗係冇 K20嗰啲高轉引擎咁好啦，但係個 torque 呢係真係幾 torquey 嘅。日用嗰陣時候呢，我係覺得 K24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同 K20比起身，因為個低扭。咁換咗個 short shifter 呢，就硬好多啦，個 shifter。個 Stage 1 clutch 呢，其實我係唔係好中意咯。除非你係真係用呢一部車專係攞嚟落 track 嘅話呢，呢個 clutch 呢係冇咩問題啊。但係如果你話好似日用咁樣喺啲好塞車嘅地方生活呢，係比較麻煩嘅。即係你好似你話 stop and go traffic 嘅話呢，真係呢個 clutch 係冇啲原裝 clutch 咁舒服咯。即係返到屋企呢，你個小腿啲肌肉呢係已經變成非常之硬。咁我呢部車其實都係攞嚟做腳車嘅，所以呢，之前車主嗰套 Koni iBak Springs 好 stiff， 所以呢換咗呢一套 Gosby Mono SS 呢，雖然日用代步呢係好舒服，但係而家上到嚟山呢度呢，好似坐住一部船咁樣。咁其實呢一部車個體驗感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呢，我覺得最大嘅 upgrade 就係呢一個 head unit 咯，即係令到呢一部車呢變得更加現代化。其他方面呢，皮雖然係有，但係點講都係一部 Accord 啦，喺其他地區，所以啲質感其實唔係話好好咯。但係你話原裝 Acura 嘅嗰一套凳呢，係幾舒服嘅，啲皮凳。呢部車之前都裝咗一套 Recaro 嘅，但係我話拆咗。咁部車呢，同啲8代 Civic 比啊，同啲 DC5嘅 Integra 比啊，係真係重咗好多嘅。呢部車嘅原裝數據係好似係3300磅左右重嘅。我好耐之前都擁有一部同年代嘅 Acura TL Type S 棍波嘅。其實呢部車揸起上嚟呢，係有啲似嗰一部車咯，但係嗰部車都係重過依部嘅。我印象中感覺上呢係重好多嘅，但係嗰部呢係 J35嘅 Single Cam 3.5 V6 引擎，呢一部呢就4缸 K24， 但係波箱呢部 Acura TL Type S 呢係有問題嘅。我之前買嗰陣時候呢，個前車主係我表哥，咁佢就已經去 rebuild 過嘅波箱啦，但係好似行咗6萬幾 miles 啊，就已經要去 rebuild 啦。
部車嘅 alignment spec 咧，前邊嘅 camber 係有負2嘅，後邊負1，但係前邊個車胎係壓榨過後邊嘅，所以減少咗好多啲 understeer 嘅問題咯。其實呢部車真係抵玩嘅，揾到一部骨骨子子嘅$10,000美金左右已經係好好嘅 condition 㗎啦。好適合啲年輕嘅用家，特別係第一部車去買咯。又有4門5座，可以車成家人出去。當時買呢部車呢，其實係玩過2次8代嘅 Civic Si 呢，咁啊想換啲其他嘅車型玩下，但係又唔想離開 Honda，所以就選擇咗呢一部車。揸咗呢一部車之後呢，就真係好懷念 K20嗰啲高轉引擎。不過200幾匹馬力其實都又唔可以話夠力水，但係日用嚟講係幾夠用嘅。咁你哋覺得如果$10,000美金左右嘅價位，呢部車值唔值得去買呢？如果呢一部車係你嘅 only car 嘅話呢，我話覺得係真係可以嘅，$10,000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已經有一部日用嘅腳車啦，你可以睇下其他車嘅，例如 MX-5 Miata 啊，第一代嘅 FRS GT86 BRZ， 或者睇下同年代嘅 Integra 啦，即係 DC5 Type S 啊，或者 8th Gen Civic Si 啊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敬請你哋留言下邊話俾我哋聽，$10,000嘅價位，你會買邊一部車咯？因為其實我都喺度諗住，已經玩咗呢一部車2年啦，都可以換下其他車玩，又或者先買咗再慢慢諗。好啦，咁我繼續享受呢一個 drive 啦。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Peace out。